上個月我換完電話之後，部舊嘅 iPhone 8咧都一直擺咗喺櫃桶底，唔知點樣處理好。今日我終於諗到要點樣做啦，就係解剖咗佢，然之後做成裝飾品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依家開始啦。第一步咧就係去 IKEA 揾畫框啦。我其實想要佢呢種少少深咗入去嘅，但係呢種有厚度嘅咧就冇我想要嘅 size 咯。最後咧我就揀咗呢個 size 咧就應該夠大，俾我拆散晒部 iPhone， 然之後 display 晒啲零件出嚟嘅。跟住咧就係去中攬買畫紙，因為我要將啲 parts 固定喺張紙上面啦。咁張紙咧就一定要夠厚同埋夠硬淨，所以我就要揀啲重 gram 數嘅紙先得。同埋我想要張紙咧有啲粗糙咁嘅 texture。最後咧我就揀咗呢一款300 gram 嘅水彩紙啦。但係要喺張咁大張同埋咁厚嘅水彩紙上面 print 嘢呢，我屋企呢部普通嘅家用 printer 就做唔到啦，所以我之後都要拎翻張紙出面啲 printing workshop 度搞。第3步亦都係我最期待嘅部分，拆 iPhone。我都係上 YouTube 睇住啲片跟住嚟拆，但係 iPhone 啲螺絲真係好細粒啊，我啲批都唔夠細，我扭得好辛苦先至開到。而家諗翻轉頭呢，我咁樣夾硬扭，其實粒螺絲係好易滑牙。咁如果真係滑咗牙呢，到時就大劑啦。所以我建議大家都想拆嘅話呢，就去配翻支啱用嘅螺絲批會好好多。第4步就係做排版、設計同埋度位啦。我最主要嘅考慮呢，就係啲零件點樣會擺得靚啦，同埋我仲要留翻啲空白位去俾我落 caption。跟住就諗下用咩字體啦，要咩 style 啦，同埋寫啲咩上去啦。design 完呢，就要 print 啲 demo 出嚟，都係嗰句啦。我屋企 print 唔到咁大張，所以我就要將佢斬開做幾張 A4 紙出嚟睇。最後我改咗2-3個 version 咧，就決定咗最終嘅 design 啦。咁喺 print 之前呢，我就要先將呢張咁大張嘅水彩紙 cut 咗一個 A2 size。然後去到 printing workshop 咧，個老闆同我講，原來呢啲咁厚同埋咁重 texture 嘅紙呢，係有機會令到啲墨滲唔晒落去，咁就可能會印到好核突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張紙真係好靚，所以我點都要試下先咯。咁好彩最後呢，都係 print 一次就成功咗。返到屋企要做嘅嘢呢，就係將張紙黐落塊底板度，然之後將張紙多餘嘅部分 cut 走佢。再將啲零件黐落張紙上面就得啦。咁我喺中攬呢，就順便買咗呢支膠水啦，因為佢基本上就咩都黐到嘅，咁我就睇下佢嘅效果出到嚟係點啦。黐好晒啲零件呢，我就順便搞埋個框。我就將多餘嘅紙呢黐埋落個框邊度，咁樣入面就都係統一翻係白色嘅水彩紙啦。
埋再將原本嗰塊膠片黐埋落個框個面上面。做完咁多嘢咧都好夜啦，咁我就將啲零件同埋個框擺喺台上面，等佢哋風乾一晚。第二朝咧就準備將個底板同埋個框黐埋一齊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就準備轉窿。其實所有嘢直到埋尾呢個步驟咧都好順利，但係正當我諗住轉窿收螺絲嗰陣時咧，意外就發生咗啦。我轉窿嗰陣時個角度攞得唔啱咧，唔覺意轉穿咗個框。嗰陣時真係喺個心度會出聲。跟住試咗一堆冇用嘅補救方法之後呢，我都接受現實，照整埋佢算啦。呢兩日搞咗一大輪，呢一個就係我嘅最終成品啦。就咁望呢，其實我都覺得好靚嘅，不過都有幾個比較明顯嘅瑕疵喺度。我因為唔係成日揸電批呢，唔係咁熟手，所以呢度就唔覺意轉爆咗個框，仲要轉穿埋張紙。然後呢度又一樣啦，你見到佢有少少拱起咗咁樣啦，又係我差啲就轉爆咗噶啦。第三個位就係我唔知鏡頭睇得清唔清楚啦。我入面塊膠片呢，我點樣吹極抹極呢，佢入面都係入咗啲塵落去咯，搞到就，唉，即係呢度我真係唔知可以點樣可以令到佢100% 冇晒塵，尤其是呢個位最嚴重，好多塵喺入面咯。仲有一個位就係呢，我用嚟對位嘅呢一個框呢，我整得太大啊！雖然我已經縮細咗，但係呢，我黐翻上去呢，其實我冇考慮到喺其他角度睇呢，都係會見到咯。即係雖然 eye level 就唔係好覺，但係如果高少少咁樣望落去呢，其實都會睇到咯。你睇，其實都幾明顯啊！但係總體嚟講，如果遠少少睇，其實都幾靚嘅。Overall 呢，我會俾自己呢件作品60分嘅。整體我都覺得好靚啦，好似同出面賣嗰啲都差唔多。唔好咁仔細睇嘅話，只不過係失咗手嗰啲位呢，真係有啲太嚴重啦。咁如果下次我有機會再整呢，嗰啲位我就會再小心啲啦。唔知大家又覺得好唔好睇呢？留言話俾我聽。我而家好有滿足感，我整上癮，有啲想再整。不過下次有機會再整呢，就應該冇咁快啦。定其實聽日就得呢？